大家知唔知咩叫黏黏鯰魚效應呢？今日同大家講個故仔啦。喺好耐以前，有個漁夫出海捕魚喎。咁佢翻嚟嘅時候咧，發現一半嘅沙甸魚都死咗。聰明嘅漁夫咧，佢就諗會唔會係因為個漁網太逼，咁啲沙甸魚又唔掙扎，所以先會死咗咁多呢？咁佢第二次出海捕魚嘅時候咧，就加咗啲黏黏鯰魚入去個網入面。啲黏黏鯰魚咧游嘅時候咧，就會帶動埋側邊嘅沙甸魚都一齊游啊游。咁樣翻去咧，就有80%嘅沙甸魚生存咗落嚟喎。呢個就係黏黏鯰魚效應啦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管理心理學嚟嘅，透過引入一啲更加有活力嘅人入個圈子入面，去帶動周邊嘅人都更加有活力。如果你都想啟發你投資嘅動力，咁就唔可以錯過 WCG 嘅最新經濟資訊啦。仲要記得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等佢哋一齊學多啲啦。嚟緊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會有唔同嘅嘉賓分享佢哋嘅投資資訊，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